夢回80年代。又係牛奶公司啊！嗱，最近呢，佢哋好威水啊！點解？大家睇下，繼呢個薑葱雞奶之後呢，又整咗個玫瑰豉油雞奶。我有 friend 試咗噶啦，話佢感覺似咩嘢呢？似阿華田牛奶啊，朱古力奶啊。然之後呢個緊要啦，呢個叫武林廚神啊！大家睇到嘛？24小時營業啊！飲茶㗎，好捲啊！而家廣州咧，即係話你大半夜咧，半夜3更想飲茶咧，有地方可以俾你選擇㗎，就係佢啦，武林廚神啊！各位觀眾，大家晚上好啊！嗱，時間咧嚟到咗呢個8點半，唔小心咧喺呢邊啊，時間咧就嚟到咗呢個8點半啦。點解話唔小心咧？因為本身咧諗住早啲走嘅，一個唔該咧喺度踎咗超咗時間啦，唔知唔覺啊，被動加班啊，咁所以今日咧就帶大家咧行一行夜晚黑嘅呢一條中山5路、中山6路騎樓街啊。因為咧我諗話早上咧我哋經常睇啦，咁但係夜晚黑嘅騎樓街咧，好似我冇同大家睇過啊。所以今日咧突發奇想啊，加咗個小班之餘咧，順勢咧就帶大家咧行一行睇一睇究竟夜晚黑嘅騎樓街咧同朝早有咩唔同咧？然後順手咧亦都睇埋惠吉西夜晚黑嘅景況啊！睇下咧係咪好似我哋朝早咁熱鬧？嗱，講到8點半咧，基本上咧，我哋平時見到好旺嘅中綠電腦城就已經係收咗檔㗎啦嚇。不過咧有個新嘅業態喎，我哋沿住呢度行入去睇，可能唔係好清啊。其實咧呢度咧有兩樣嘢咧係開到好夜嘅，一個咧就叫做健身，一個叫棋牌啊。神奇嘅咧，以前中綠電腦城咧，除咗賣電腦之外，冇嘢㗎啦。而家咧，有健身房啊，開到好夜嘅。同時咧，仲有一個麻雀館啊，一樣係可以開到好夜。不過今日咧係工作日嚇，所以咧，說實話應該冇咩人打麻雀打到咁夜㗎啦，因為聽日仲要返工啊嘛。其實我好耐咧都未試過話咁夜咧，仲喺外邊即係啱啱做完嘢咁㗎。哇！呢部電車又係佢喎，107。呢部電車冇廣告啊，非常之復古嘅一種塗裝啊，夢回80年代。又係牛奶公司啊！嗱，最近咧佢哋好威水啊！點解？大家睇下，繼呢個薑葱雞奶之後咧，又整咗個玫瑰豉油雞奶。我有 friend 試咗噶啦。話佢感覺似咩嘢呢？似阿華田牛奶啊，朱古力奶同阿華田奶。咁仲有一隻咧叫五指毛桃牛奶啊。五指毛桃牛奶咧，佢哋就話似咩呢？似椰子奶啊，犀飛利。我自己係未飲過嘅，但係咧應該咧有機會啊！不久將來一定會有機會買得到。而家咧啱先睇到仲喺度限量，唔限量嘅時候咧，我就必定要買一包咧試一試下。嗰度咪你行海邊嗱，呢條海珠路啊，仲未整好啊！本身都單行線啊，窄窄㗎啦，冇計啊！而家咧仲喺度收緊啊，兩邊都收，好似係整水管喎。關鍵係咩？關鍵係我哋睇下對面啊！
印證一下我之前嘅説法啦，係咪啊？對面啲騎樓2樓咧，烏燈黑火㗎，基本上冇開燈嘅，真係證實咗其實佢2樓咧係基本上冇乜點用啊。應該講大部分嘅鋪頭嘅2樓都係吉嘅。咁啊，除咗嗱，譬如茶餐廳咁啊，梗係唔同啦嚇。茶餐廳啊，攞嚟做個招牌，幾靚仔下㗎。咁你喺隔離啊，一對比就知啦，係嘛？嗱，雖然咧8點半啦，但係街上邊咧人都唔少㗎，就唔會話咧冷冷清清啊，冇晒人㗎。廣州咧夜晚黑都好精彩嘅。條街都係好光猛嘅。嗱，其實好似呢度對面咁啊，有個咁嘅飄台仔啊，其實咧可以做好多嘢啊，但係咧冇活用起身，目前基本上咧都係吉咗嘅狀態啦。嗱，騎樓街咧，夜晚黑假設咧，如果佢再整多啲顏色啊，整多啲燈光咧，點綴一下咧，可能會更出色。又到咗呢一個老騎樓街嘅必備節目啊！各種各樣嘅清貨，各種各樣嘅特價，西非利。行兩行咧，我哋會停一停俾大家睇一睇對面騎樓嘅一啲景色嚇。亦都睇睇我哋呢邊，全部都係大特價嚇。特價特到咁夜都唔收檔嘅嚇，好勤力嘅喎。由朝早開始特到夜晚黑8點幾9點鐘嘅嘞噃。呢個犀利啊！惠愛嚇3層樓都用咗嘅，咁啊梗係嘅。如果唔係根本唔夠地方做生意啊！馳名嘅惠愛餐廳中六惠愛就喺呢度啦。不過咧咁講啊，8點半咧對面睇到惠愛咧，沽清晒㗎啦，睇到嘛？洗到個櫥窗乾乾淨淨㗎啦，乜都冇㗎啦，生意非常好啊！好啦，我哋咧慢慢行咁計啊，行到嚟呢個惠吉西啦嚇。哇！不過咧情況唔係好樂觀喎。我下去睇下先。哇！情況唔樂觀得好緊要喎。朝早睇咧，呢度好靚嘅。咁夜晚黑咧，我嘗試咧較大少少、較光少少呢個曝光俾大家睇下。因為佢基本上咧係冇路燈嘅狀態，所以我哪怕咧將曝光開到最大好，其實咧睇唔到啲咩。咁好啦，
有啲有情調嘅小店啦。但係你話好精彩啊，一啲都唔精彩啊，絕對冇朝早精彩。前面有一段路實在太黑啦，所以咧冇展示俾大家睇，觀感唔好啊。行翻嚟呢邊咧比較多燈嘅地方啊，主要都係朝早因為飲咖啡，夜晚冇得飲咖啡啊嘛。咁咧就食下糖水啦。跟住咧行落嚟呢個位置開始咧，緊要啦！呢度咧基本上就係居民區。呢個轉角位咖啡店啦，日頭坐滿人啊！係啦，冇錯啦。而家佢哋推咩嘢咯？幾正局啊！呢個維吉西呢個位置。亦都唔會話條巷黑掹掹啊，路都睇唔清啊。其實我哋見到幾多人嘅，好多啲居民咧落嚟散步傾偈啊。嚟呢個小廣場度玩啊，啲小朋友，都幾熱鬧噶。咁呢度行出去咧，其實一轉出去咧。呢條路咧，直通邊度咧？直通呢一個叫做六榕寺嗰條路噶啦行翻過嚟呢度啊！呢度應該叫維吉東，咁咧光猛啲啲咁多啲。呢間鋪頭好有意思嘅，佢啲裝修咧非常復古，係咖啡店嚟㗎。好啦，咁我哋盡快行翻出去路口，繼續我哋嘅步行啦。呢邊咧係比較靜啲啊，夜晚黑過一個路口就完全唔一樣啦。好啦，行翻出嚟路口呢度，俾啲新潮嘢俾大家睇下。呢個我哋終於都普及咗呢一種智能嘅垃圾投放點啦。大家見到咧，佢隻門咧係自己開㗎，感應㗎。咁咧就唔需要話攞手推或者以前咁攞腳踩，你行過去佢自動會開門啦。咁可以唔整邋遢隻手啦，亦都可以撳掣呢個小哥喺度掉垃圾。OK， 掉完垃圾咧，佢自己會關門。幾好啊！有效咁樣控制咗咧垃圾亂掟啦，或者講係啲垃圾咧，因為冇個咁樣嘅地方咧，可能會掉垃圾整邋遢手啊，或者講呢啲垃圾會即係掉到周圍一係啊。係嘛？對面咧呢邊反而好啲喎，係嘛？呢度咧我哋睇得出嚟佢係有人住㗎。不過其實都係利用率都係好低。幾可惜啊！我覺得廣州咧啲騎樓係嘛咁靚，其實係應該咧多利用起身。然之後呢個緊要啦，呢個叫武林廚神啊！大家睇到嘛？24小時營業啊，飲茶㗎。好捲啊！而家廣州咧，即係話你大半夜咧，半夜3更想飲茶咧，有地方可以俾你選擇㗎。就係佢啦，武林廚神啊！為數唔多可以做得到24小時都開住嘅一間茶樓。好唔好食咧？就普普通通，見仁見智啦。有人係覺得佢夠晒平有人係覺得佢可能味道差咁啲都係嗰句啊！廣州咧最緊要咩？有得揀啊！呢個係引用前輩嘅一句説話最緊要有得揀啊！有平有貴。
啊，廣州啲路口幾靚。有一個錯覺㗎，呢個路口俾我成日感覺咧，有啲似呢一個文明路啊，百花糖水嗰個位置。但其實唔係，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咧，去到呢個中山五路啊，其實係已經好接近呢一個北京路啦嚇。抬頭一睇咧，六榕寺啊就在旁邊啊！六榕寺喺呢度轉過嚟啊，六榕路啊呢條。嗱，講咗多次啦，唔怕沉氣，再講多次啊！對面呢度咧，以前係邊度啊？將軍東啊，電氣城啊，而家拆到咁樣啊，咁多年啦，都已經一樣係咁樣啦。用我哋嘅説話嚟講，一碟齋咁放喺度。呢度咧，佢又叫自己做淘街啊，淘街電氣城，唔係嗰個淘啊，真正嘅淘街喺對面。我哋要等馬路啊。嗱，咁對住嘅呢個位置啊，58路車呢個公交車所在嗰度係邊度咧？嗰度咧係朝天路，朝天路啊。咁再往前咧，就係呢個解放路啦嚇，有條解放橋嘅一條小引橋啊。廣州啲街坊好中意踩單車㗎，呢間車咧都改到好靚㗎喎，即係唔係嗰啲求其買㗎。呢個睇就睇得出嚟咧玩單車，因為我以前都玩過啊。一睇就睇得出嚟，佢係改裝過嘅嚇。呢度係朝天路啊，不如快啲過，快啲過。我之前到咗5字頭多啲啦，開單少喎。夜晚黑行咧，少咗一份煩囂啊，多咗一份寧靜。咁啊，大部分鋪頭咧都仲係開住啊，而家咧已經去到8點40分啦。我哋咧都已經行咗10幾分鐘㗎啦。咁啊，見到呢啲茶葉鋪仲開得燈光火猛，好神奇啊！呢度咧就係淘街啦，黑掹掹啊！哇，我都冇見過淘街咁樣喎。西非嚟，我真係未見過所有鋪頭都唔開嘅淘街啊！可能呢種情況咧。夜晚黑同埋幾時咧？過年嗰段時間可能會有啊。呢度咧係中山6路電嘅車站啦嚇。再往前行咧，其實已經係中山5路噶啦。哇！蓮香樓開到咁夜嘅，可以喎。以前最中意食蓮香樓嘅咩咧？我最中意食佢嘅黃檸同埋佢嘅香蕉糕啊！可惜咧，香蕉糕已經唔賣啦，黃檸仲喺度。不過咧，走晒味啦嚇，我都好耐冇食啦。OK 啦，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大家好熟悉啦，解放路啊！呢條係一條引橋啊！其實點解要整呢條引橋咧？最關鍵係咧，佢可以做到好好嘅分流。
咁啊，如果我哋要去解放橋，直接就喺引橋上面走啊，一嘢咧就扮過咗，起碼有一個燈口係唔需要等嘅。咁下邊嘅車道咧留俾咩咧？留俾我哋要轉過去中山路嘅一啲車輛，係咁樣嘅意思喎。然之後咧，再嚟同大家解讀一下我哋地下上面好似有好多線咁噶。先講紅色呢條啊，呢條紅色嘅。呢條紅色嘅線係咩嚟嘅咧？呢條紅色線咧，見到係弧形噶嘛。其實咧係屬於我哋講話轉彎車輛有盲區啊，所以咧呢個位置係唔企得嘅。企喺度嘅話咧，嗰啲大型公交車可能就會完全睇你唔到啊，非常之危險。好啦，咁仲有咩咧？仲有嗱，我哋而家電雞咧卡住喺中間呢條藍色嘅呢條啊，十字形嘅呢條線，呢條線又攞嚟做咩嘅咧？十字形嘅呢條啊，呢度十字形嘅呢條咧，其實係非機動車專用嘅車道，亦即係話咧，假設啊，我係踩單車或者係開電雞咧，咁其實我能夠行嘅話咧，就係呢條路啦。即係話佢係有路權嘅喺呢一條線上面。不過咧，嗱，大家都見到啦，廣州咧喺呢件事上面咧，雖然行咗一大步啊，但係咧仲要行多一大步嘅，冇咩人遵守啊。嗱，該係行人行道嘅都係行人行道。咁行呢條車道嘅標準咧係咩咧？其實電雞咧或者係非機動車咧，佢係有自己嘅燈啊。我哋見到嘛，呢度地下有個車，有個單車啊。呢度咧佢係有自己嘅燈嘅。不過咧睇嘅人可能唔係好多。所以咧喺國內基本上啊，如果我哋喺過馬路呢件事上咧，我哋抬下頭啊，或者耷低頭啊，都知道係咩回事㗎啦。千祈要注意安全啦。OK 啦，行到嚟將軍澳電器城啦。我願稱之為咧新將軍東啊，呢度係，因為舊將軍東咧已經冇咗㗎啦。咁圖街嗰啲精華咧嚟晒呢度，關晒門啦。咁我哋行到前邊北京路啦嚇，帶大家睇下熱鬧啦。我哋嘅終點站就行去北京路啦。夜晚黑簡單散步，帶大家睇下廣州夜景啊，好精彩㗎喎！哇，這些樹好漂亮，就是拉來跟着。睇下對面啲樹，好似掛晒燈，幾威！我總係話咧，廣州咧喺扮靚呢件事上面啊，永遠都係領先潮流。咁其實咧，我係想帶大家咧過去呢個人民公園嘅。不過唔係好敢啊。點解咧？因為咧，我聽到對面咧轟隆隆嘅聲音嚇，好多人咧帶個大喇叭出嚟咧跳廣場舞啊！咁咧就算啦啊，因為跳廣場舞咧太大聲啦，影響大家觀感就唔好啦。
無論朝早夜晚，廣州都好靚嘅。所以咧，其實咧好鼓勵大家，好歡迎大家咧真係咧有時間嘅話咧，喺仲未好熱嘅時間，仲未好熱之前啊，就快啲翻嚟咧行一行睇一睇，感受一下。因為咧，如果一熱起身咧，好得人驚啊！我都唔記得講啦。今日咧，依家依個時間係25度，依家係算係比較舒適嘅溫度啦。我而家係着住短衫短褲，咁咧喺廣州行咧係會出汗㗎嚇。咁啊，其實咧話同最舒服嘅體感或者講最舒服嘅天氣咧，就已經係距離越嚟越遠㗎啦嚇。即係廣州咧，只會越嚟越熱嚇，佢唔會變翻凍㗎啦。不過呢個時間嚟仲未遲嘅。不過如果再早啲就更好啦，因為咧你可以睇到花，然之後天氣又唔熱嚇，可以喺街度咧慢慢行散下步。咁如果你去到盛夏時間翻嚟廣州咧，咁啊真係唔好意思啦，我只會推薦你咧去商場度踎下，吹下免費空調，因為咧好難頂啊。OK 啦，行翻過嚟呢度西湖路啦嚇。夜晚黑都一樣好熱鬧嘅，係嘛？都係好靚啊！對面咧呢個叫做浙燈都會，然之後我哋面前啦，呢棟紅牆後邊咧，又係一個好大型嘅考古發掘現場，有都係好多年㗎啦。嗱，千祈唔好衝紅燈啊！嗱，幾危險。嗱，轉彎車，而且咧，一般嚟講啊，我哋咧如果直行紅燈咧，其實係可以右轉嘅。所以咧呢樣嘢同國外或者講同港澳地區咧都係唔同嘅。呢一個一定要注意翻啊！唔好話我見到我綠燈嘅時候，我就可以大搖大擺過馬路，唔得㗎，要睇一睇啊！因為咧，佢右轉車輛咧係允許喺你綠燈嘅時候，即係人行道綠燈嘅時候右轉嘅。咁佢係會好有概率咧，有盲區睇你唔到啊！如果你自己唔注意咧，呢樣嘢蝕底嘅始終都係你自己啦。呢件事咧，千叮萬囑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如果翻嚟國內旅行嘅話，呢一個千祈唔好忽視。對面幾靚，對面咧係五月花廣場啊。五月花而家咧基本上咧就都係食飯㗎啦嚇，由上至下都係食飯嘅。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啱先所講嗰個發掘現場啦嚇，同埋咧小馬站書院群。小馬站就係呢條路捐入去啦。呢條好唔起眼嘅小巷仔，哇！睇下對面幾靚。
呢度咧大馬站啊，大家睇到嘛？大馬站商業中心。大馬站冇咩好睇啊，而家變咗爛尾樓啊！以前咧呢度樓上咧，我印象中係做 food court 嘅，咁而家咧整翻靚仔啦，咁做乜咧？做寫字樓啦。好啦，馬上咧就到我哋嘅終點啦，北京路路口到啦嚇。我哋今日咧視頻啊，帶大家咧夜遊廣州騎樓街啊，亦都差不多了啦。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記得要點個訂閱嚇。咁咧就亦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咧，我哋先有動力咧繼續去更新，每日咧去拍啲唔一樣嘅東西俾大家睇。中意我哋頻道咧，多謝支持一下，點個訂閱，每日都有更新，唔好錯過。喜歡視頻咧，亦都可以點個 like 之後轉發出去嘅。好啦，今日嘅視頻暫時睇咁多，聽日啊，期待一下，我哋仲有更精彩內容等住大家。千祈唔好錯過，記得點個訂閱啊！好，又係呢塊超級8K 屏啊 ！OK 啦，好多人喺度打卡嘅喎，有啲外國友人啦。哇！唔係啊，9點鐘嘅北京路咁誇張嘅咩？咁多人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咧，我哋可以再整多期夜遊北京路啊 ！OK， 今日嘅視頻暫時睇咁多，下期再見啦，拜拜。